好啦，我哋呢而家就睇下9月22至9月26啊，因為呢，我而家呢就諗住將啲直播呢就可以分開兩條，一條同大家傾下偈，另一個呢同大家去回顧。所以呢，而家如果你真係想睇圖嘅直播呢，你唔使周圍喺度飛啦，已經咁呢，你就直接睇我哋剪開咗嘅版本就得啦。咁當然你係咯，你睇翻成條都冇乜所謂。咁啦，我哋睇下22號可以。如果你有你嘅分析呢，唔好同我去比較要一樣，唔需要嘅，但係可以參考。原來咁樣諗都唔錯。如果原來甚至咁樣諗係贏錢嘅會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上星期呢，回顧下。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，呢個1小時圖啦，黃金啦。嗰陣時呢，我哋就睇緊原來啊。嗰陣時咧就去到上升後嘅收復行情，嗰陣時黃金係喺呢個大升浪嘅橫行唞緊氣，然後跟住嗰個禮拜都係因為升得太直太快啦，之後呢，佢就用咗2個星期去回氣，就繼續去向上。其實呢，大家心入邊都大概知道黃金呢根本大方向都係向上先嘅。咁所以呢，佢如果佢嘅關鍵位冇破到呢，即係上個禮拜講嘅3570幾啊，或者3600，佢冇破，其實你好難睇佢有一波好大嘅向下啦。除非你話有日突然之間黑天鵝，而家突然之間一嘢殺翻落去咁多嘅，其實我覺得機會比較少，甚至可能得一日一下嘅啫。即係話，即使佢真係哇由呢度佢唔上啦，佢大幅回落啦。其實唔影響你之前做啲咩嘅，你唔使理嘅呢啲。佢如果有一日突然之間嘣落咗嚟嘅，其實佢都係一波啫嘛，或者再嘣，佢其實好多時都係一波嘅啫。然後你都係跟翻住去炒，你都係賺得翻錢。所以嗰日我哋就睇緊，喂，最後黃金都係保持強勢，因為上咗嚟啊嘛，佢突破咗呢個通道啊嘛。大家有冇發覺，其實2個禮拜啲節奏都差唔多，揸貨唔得，之後就開始沽貨，之後就突破啦。上星期5啊，直接衝高去到35，直接衝高漏咗個逗號，3580幾3626已經成為最近嘅強勢嘅分水嶺。OK， 3580幾3626已經成為最近嘅強弱分水嶺，即係呢條線。我覺得呢條線已經係最近嘅一個叫做。即係以前啲人講股票就中意話牛熊分界咁啦嚇，即係總之強弱嘅一個界線。我覺得大方向上啦，日線啊4小時呢啲呢，睇一個呢個係一個大嘅底都好正常。即係話佢要跌呢，呢一關先係最重要。佢唔係嘅話呢，佢都喺度打橫。我覺得玩圖成日都有呢啲心態嘅，你玩咩 market 都係。你唔理啲大位呢，其實大把人理緊，大把人睇圖，大把人用張圖出嚟睇。所以唔會唔睇㗎，其實唔好覺得呢啲冇用啊！我啲 friend 做對沖基金佢啲同事佢啲上司都係咁樣做，都係睇圖嘅啫。其實，所以係一樣，大家都係做緊呢樣嘢。今個星期大方向呢，喺呢個位置以上睇好，即係呢啲位呢個禮拜初，總之成個最近啦嚇，都係3626以上睇好啦。短線留意強勢，我哋嗰陣時睇緊呢3700至3698以上睇好，攞翻幅圖出嚟先。呢日有圖，有時遲啲 send 圖出嚟，希望大家自己都去畫下。講真㗎，即係如果我下下餵你，你都覺得唔好玩啊！你梗係要自己去，真係成為自己識嗰樣嘢。就好似你玩一個嗜好，玩到專，玩到有 feel 嗰下係最正嘅。跟朋友去開始玩呢個嗜好，一定唔夠有 feel 嘅。自己玩呢先係最有 feel 嘅。呢個1小時圖，當時我話3700、3698以上睇好，咁我當然睇咗3個位置啦，3712、3697、3686呢啲位啦，即係3700附近啦，3600幾啦，同埋3710幾呢啲位啦。基本上你嗰日你就係望到呢啲位嘅。如果你係即係你同我差唔多嘅諗法，或者你係跟我學習，你會 spot 呢啲位呢，我覺得係都幾合理嘅，即係呢度。然後我去到10點嗰陣時，呢度3725去揸貨嗰陣時，
咁我跟住同大家講啦，預計呢夜晚呢就3713以上震盪偏強，咁然後呢，佢就喺呢啲位呢就衝咗上去啦。因為嗰陣時真係非常之強勢，我哋去到11點幾呢，其實都唔係非常之強勢嘅少少啦。11點幾呢，我哋呢張單呢10幾分鐘後啊就上咗去啦，呢度開始去到3731附近。咁就減下倉收下錢，12點再收就去到3736附近。咁你如果你自己要坐上去，咁你就係咯，基本上呢一波都幾好嘅。去到第二日4點呢，我就話3764你可以再減倉收下錢，因為你剩翻嘅倉位其實碌上去都係錢嚟嘅，佢都有錢嘅。咁幾個月前啊，3幾個月前呢，我成日講話你要留條尾俾佢試下飛下。你做單係咁噶啦，好多人中意講盈虧比，但係佢永遠唔敢做嗰啲嘢。咁其實我唔知嗰啲係點解，但係我覺得炒嘢嘅人諗嘢就係比較 free 啲、鬆少少嘅，所以你就會覺得點解我唔試下呢？點解我唔試下坐下呢？咁啊，多啲去反問下自己，然後快速做一個決定，因為當你咁樣快速積極去做呢啲嘢，你發覺其實你決定嘅時間會快咗，同埋你會知道你等咁耐都冇乜分別，都係要咁樣做。所以呢一日呢，呢個都幾好嘅波段，呢度係372幾揸到上去60幾，其實咁呢度中間都有40蚊嘅波段，你執20蚊20零蚊都好啊。咁我哋去到第二日，即係啱啱講嘅時間啦。呢個其實就係星期二嚟嘅已經，我星期二4點先去收錢。星期二啦，5點22分，8號風球仍然坐火箭啊！黃金，琴日3725揸貨，現階段金價已經測試3785大賺，嗰陣時喺高位5點鐘啊，喺呢度5點3785。大賺，操作上減倉後留住碼，等價格行更遠賺更多，為合理操作。即係話做呢啲呢係好正常、好合理。短線明顯強勢，冇必要反手沽貨，因為佢冇表達過任何變弱嘅嘢喎。佢冇做任何嘢喎，例如係大方向上佢冇改變喎。咁你唔會下下喺度陰謀論去會點行咯？炒嘢成日都諗佢會冧，諗佢會跌，冇意思嘅。呢啲係呢啲陰謀論你做嚟令自己辛苦嘅啫，應該要減少。佢而家係點？你點樣做？例如每日做一波，我哋正正常常咁做一波，偷完雞算啦。日再有睇法，再諗清楚，再諗就做。可能係再諗多1分鐘，係咪咁做？有冇印象係呢啲節奏？有就行咯。我話短線明顯強勢，冇必要沽貨啦，順勢為王啦。現階段留意支持位3760、3750以上一字睇到，呢日都有 cap 圖。我覺得3760、3750呢都係一個睇好嘅位置。其實總之就係呢一個小區間嘅附近啦，我覺得嗰陣時操作上做好風險管理，注意倉位，趨勢市更應該減少恐懼，反人性啊！積極尋找機會，勇敢入場，機會很多，唔係冇機會咯。我覺得咁有趨勢，唔係冇機會，所以就 keep 住咁樣去做。好啦，咁我嘅睇法呢，啱啱就係講咗啦，3760啊呢啲位置啦，總之呢度以上就第一個位置啦。嗰陣時我就咁樣提，呢度啦，3760呢度係啦。咁我呢就喺3768嗰度揸貨，我話回落3768就揸貨。嗰陣時係喺呢個位置，黃金都仲喺個高位嗰度嘅。因為佢咁強勢啦，但係升到咁直啦，我期望佢回一回氣先再上嘅。例如好似今日咁啊，你唔會即刻上面追啦，比較少呢個機會。咁我為免唔想發生呢樣嘢呢，我就選擇低啲做。佢嗰陣時其實喺378幾嘅8點嗰陣時係咪3783附近啦，我就喂68試下啦，舐一舐佢啦咁啦。油價都係，油價其實
最近都係65以下去做啦，65以下去做啦嚇。咁今日呢，而家就喺度震緊啦，但係早兩日呢，其實即係之前呢3-4個禮拜油價都係咁，都係冇乜，個睇法都係冇乜變。咁啊係啦，我哋本身呢嘅8點鐘嘅掛單呢，頭先呢度呢，我係8點鐘掛單呢度。8點掛單3768，我要喺呢度揸貨呢，就俾我舐中咗10點半呢。嗱，呢一度係8點啊，喺呢一度呢度睇錯咗，係啦，8點掛單68做68就喺呢個位置，呢個箭嘴個釘嗰度。咁我哋呢嗰陣時10點半啊。佢就回落測試咗夠射程減第一次，唔好同我講咩盈虧比。如果呢個禮拜你玩盈虧比，咁你玩得好辛苦，唔好再喺度計咩1:3啊成啊 day trade， 你自己睇嗰條片我講乜。OK， 打風收錢，自製收入有錢收。嗰陣時10點半，之後我剪咗陣片之後，我就去打機啦。都幾好，爽啊！努力。炒嘢係有時係要戰勝啲矛盾咯。你賺咗錢，你覺得金額唔夠多，你又唔開心，自己平衡下咯。你要知自己係咁樣諗咯。然後一係就努力啲，短炒收錢，短炒收錢，做多啲動作，咁你就多啲本金啦會。最近黃金仍然強勢，琴日2日波幅都係非常之相似，就係回落買入，回落買入。3768睇好，精準正確，打風收錢。琴日比較強勢，今日短線需要留意震盪收復節奏。我覺得係震盪收復。琴日嗰日冇，有冇 cap 圖啊？有低啲，不過下晝冇。我覺得嗰陣時嘅位置呢，支持位就3755啊，呢度3755都好公正啊，正常你都會望到呢位，我相信3755啊、3730啊咁樣啦嚇。即係你如果下一個框，其實你咪睇呢度咯，係咁樣。所以嗰個呢，其實就係睇呢兩個範圍，阻力就係3785至3791。今日操作上等待低位震盪偏強操作，我嗰陣時呢就試咗做一次揸貨嘅，都係3768，明顯呢就比較高啦，高得滯。打止蝕，我預計今日再次破頂機會比較少，我覺得佢應該會試下呢啲位置啊，呢啲頂，不過佢都冇俾我，冇辦法，需要等待市場收復，收復後繼續上升，我覺得佢係要回下氣，回下氣，所以我自己呢，就喺55呢啲位以上呢，就做一次，揸貨啦，7點幾揸貨啦，係啦，呢度7點幾揸貨，揸貨一次3768失敗了，落咗嚟50幾，嗰陣時係10點未啊？10點啦，係啦，10點，即係我話回落3742揸貨掛張單先，再低啲做先。然後11點幾，我哋呢就去勇敢去沽貨。我覺得佢如果佢要上去呢，佢唔應該10點係咁樣行咯。而我嘅知識，我嘅 day trade 嘅方法話俾我知，如果我呢度繼續揸貨，就會再次失敗啦。咁我就去沽貨3752去沽貨，然後防守3765上邊。37452啊，52沽貨呢度，呢個係沽貨，然後去到8分鐘之後，3746附近減下倉收下錢衝落嚟，
唔揸呢係啱嘅，因為佢並冇一個強嘅表現。喺11點我就做沽貨，11點幾我就收下錢。我話如果你有星期一喺度揸上嘅單呢，我覺得你都可以去收錢嘅，喺呢個時候，即係你執翻呢個距離都好，你執翻呢一個距離都好。如果你真係仲有上面減完倉，你仲喺度碌緊，我覺得有咪收下錢咯，咁解。所以係咯，我話3752單，我哋去到凌晨12點啊，12點。喺呢度，呢度嗱，我哋掛咗單42喺度掛啊嘛，42。所以我自己覺得呢一日係佢走一個弱勢啊。如果佢尾盤要咁樣行呢，我唔覺得佢會強爆上咯。同埋因為我不斷喺度撈下 high，不斷喺度落。咁我覺得回落嚟都好正常。咁回落嚟我試下42啦，42我張單走咗嘅。你見到係嗰陣時好多機會走添，佢仲未彈到上唔知45啊幾多添。張單走咗啦，喺12點嗰陣時，43、44、45咁樣彈添。不過呢，我走咗啦，足夠時間離開，唔係一講就跌咗落去，不是。嗰陣時係12點3，就我張單下邊沽貨，再次收錢，甚至減倉，喺落嚟到42減倉。我話只剩翻沽貨單嘅倉位，聽日繼續留意支持位3700。我覺得佢甚至會落3700添嗰陣時呢度。你覺得係咪一定知啊？梗係唔係啦！炒嘢每一日都係預判作出反應，預判作出反應。我係一個示範俾你睇。原來炒嘢唔係咁死板嘅，你諗嘢係靈活啲，亦都覺得自己未必啱，但係你有方法去應對。佢有變化，佢點樣行？你可以咁樣試。你覺得佢唔係嗰邊，或者起碼呢個位唔係行呢邊先？你覺得喂，呢度點都唔似向上喎，大佬。咁你就諗下，喂，有冇揸貨嘅睇法呢？有冇方法揸貨呢？呢度咁我就選擇做一個沽。當然你可以唔做啦，但我選擇做一個沽貨，因為我覺得佢唔係一個強嘅表達。咁我就去做啦。咁我同大家講啦，黃金留意震盪區間3755至3699，我係咁樣睇嘅。我嗰陣時甚至睇得更加低添，你睇下。我睇到3707添啊，更加最低。當然最後係冇到咁低啦，最後係去到幾多啊？371幾啫嘛，好似18啊，17啊呢度。我嘅目標嗰陣時佢係落到去3699添啊，3700附近。我話短線留意黃金震盪回落空間，我覺得佢會跌。我都諗佢唔升，我揸貨要走都係一個我覺得合理嘅部署。合理嘅部署，因為我覺得佢11點都呢啲收足都已經跌到 short 咗啦。我唔覺得我揸貨有幾多嘅希望，或者我唔覺得揸貨嘅人喺呢度會做幾多嘢。所以42並唔係一個好嘅揸貨位。走係啱嘅，所以你積極主動啲做呢樣嘢，你發覺你可以做好多嘅決定，因為好多時你想做嘅答案喺你第一秒已經諗咗出嚟啦，只不過你之後喺度諗其他嘢啫嘛。咁你再可能少少加速，喂，係咪咁做？我技術上係咪咁做？係咪要走？唔走會覺得好戇居，咁你咪做決定咯。我係咁諗嘅咋，唔係啲咩好懶深奧嘅嘢。我哋去到星期四嗱，嗰陣時我就話：喂，低位買入為主，佢係強，不過佢要回落。我覺得更加低係3690幾呢啲位，不過佢冇落到啦。但係我覺得佢係會落一段，落到幾多冇人知，冇人會有水晶球。OK，唔係呢條，即係冇人會同你一定肯定佢落邊個位，冇人知佢一定跌呢個位。有嘅話，呢個都唔係重點。個重點就係你點樣去做先，你會唔會做先？咁解啫嘛。即係我覺得更加重要係我嘅部署係點啊？我嘅部署係例如係落嚟先上，同埋即使係回望，佢下落跌咗又上咗，呢個係凌晨嘅事，唔係你炒嘅時間，唔係你做嘅時間，你理得佢點行啫？你就喺第二日望翻轉頭，去發生呢件事，咁表達啲乜？
表達啲咩？我覺得佢表達都係冇方向咯。咁我哋去到星期四啦，星期四4點。最近黃金升勢受阻，我覺得短線升勢受阻，短線震盪收復。最近市場留意強弱分水嶺3700附近。如果呢個位置被下破，黃金短線將變成震盪，甚至繼續回落測試支持。現階段黃金反彈測試3759。如果升勢持續，應繼續偏向睇好。強勢之下，沽貨只適宜關鍵位置快入快出。支持位3717以上睇好，我覺得3717以上你就睇好。睇下難唔難得住3759，難唔難到？結果我哋去到夜晚8點幾係難到嘅。咁喺度短線做一張沽貨啦嗰陣時，但係其實嘅睇法啊，短線都係震盪收復，我覺得係好合理。如果你咁樣睇嘅話，短線行打橫係，我覺得係好正常噶。去到呢一日，你覺得佢呢度唔係打橫咩？我覺得好橫喎，呢度去到第二朝，你第二朝起身好啦，去到呢度，你第二朝起身，你望翻轉頭，你覺得佢好強咩？我唔覺喎。你覺得佢好有方向咩？我都唔覺喎。咁我覺得仍然處於一個升完之後喺度回氣嘅過程。咁都呢啲好正常、好 basic 地，啲人覺得哇，一個上升旗形係啊，所以你自己度下佢有幾高，佢可以去到幾高，你自己度下啦。可能可以去到好遠㗎，講真嘅，真係冇，即係各樣任何方法，你自己去度下都仲得，你自己度一度，唔係叫你入，但係可以觀察，可以揾機會，炒嘅就係咁，啲錢係咁樣嚟嘅啫。所以如果升勢持續，應該偏向睇好。我覺得呢日都係震盪揾機會，短線呢偷下雞算啦。你見到我唔會狂沽嘅，因為唔係大方向咯。油價都係65以下去區間收復啦，但係而家呢上嚟啦，咁我可能下禮拜呢，我哋就要睇第二個方向啦。但係短線油價都係好快有波幅嘅。如果你自己有睇嘅話，佢唔係爆上爆落嘅。呢啲關鍵位呢都會有射程嘅，真係咁。我哋去到我哋去到4點啦，呢個時候啦，我哋寫分析嗰陣時啦，之後我哋就有個睇法啦。我哋都係喺59以下，52、53附近沽貨，防守就66。然後我哋去到7點幾，佢就飛咗嚟啦。我哋就43附近減下倉，收下錢。之後油價都係咁啦，都係呢啲位置啦。其實3759以下呢，我覺得係正常嘅睇法，合理的。收下錢就算啦，有錢賺就算啦，唔使狂扯嘅。就算你要做呢，我覺得你都係可能會打橫睇。但係我自己一般般啦，我覺得呢一日，我覺得如果佢再俾我做多次，我都未必會喺下邊揸貨，所以我係唔會做嘅。冇咩特別原因，總之我就覺得我做呢一波已經夠皮，佢肯波咁落嚟喎，大佬。就算佢唔係都好啊，我賺到呢一波52、53去到42、43都好啊。我覺得 OK 嘅啦，已經我接受。就係咁，所以我哋嘅睇法，如果17以上去揸貨呢，咁呢一日，如果你睇一個打橫，佢都係行緊一個震盪嘅趨勢咯。結果都係，即係你去到嗰日嘅凌晨之前啦，你去到呢一日凌晨之前，佢都係打橫咯。咁即係你回顧，你可以望下咯。咁所以你睇打橫咪啱咯。你睇打橫，你想其中一邊偷雞，我咪偷上邊，你偷下邊，咁你都係啱，我都係啱咯。所以我做嘅單同你可以唔同嘅，你可以喺下邊偷雞，我喺上面偷雞啫嘛。我純粹知道邊度偷雞比較好，短炒就玩呢樣嘢。
你話簡單，我係太白痴，我就係中意咁白痴，我就係中意咁。啊，你話白痴仔冇所謂，我唔介意，因為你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哋都可以咁炒。我認為炒嘢咩人都有咩方法，所以認真炒嘢，真正中意炒嘢嘅人呢，所謂一啲交易者、交易員呢，係唔會理人哋點樣炒嘅，係唔會做任何點樣。哦，呢個呢咁樣炒唔得啊，嗰個咁樣。我認為你只要熟你嘅嘢，任何奇怪方法你都可以用，你只要玩得熟佢。所以所謂嘅一啲好複雜嘅方法啊，好勁啊，我唔覺得個複雜，嗰個方法有問題。我覺得有問題嘅係嗰啲學嘅人嘅心態，唔係嗰個什麼外國大師鬼佬嘅方法，係學嗰啲人個心態根本就奇怪、陰陽怪氣，有啲甚至係，我覺得好多啊，簡直係嗰啲睇法，簡直係震撼三觀。對炒嘢嘅人嘅睇法好奇怪，所以我哋去到星期五啦。去到星期五啊，我覺得我哋即使係朝頭早你起身啊，去到朝頭早呢啲時候睇，我覺得黃金你好明顯就見到一個收窄、收窄、收窄。咁收窄之後會點啊？咪行方向咯。黃金係咪一定上呢？邊個知啊？講真，但係咪偏向上呢？我覺得都幾明顯。點解啊？佢升咗咁耐，啲關鍵位有冇穿咯？都冇穿過。371幾有冇穿咯？都冇穿過。佢儲力爆佢，再爆啲位，全部冇破喎。大佬，你唔理你嘅咩術語，或者啲全部啲底全部都冇破喎，大佬。咁你點會覺得佢變咗方向？咁冇變方向，個方向咪就係向上咯。呢排就係咁，只不過做得向上比較好嘅機會，可能係上一日夜晚或者呢啲位置，但係一般般啦。我覺得如果咁樣做就好啦。我哋睇埋星期五啦。黃金今日應該保持震盪收復嘅行情，現階段大方向上屬於上升後喘息嘅過程。喘息嘅過程 ，OK， 回下氣先啦。作為成功交易員，需要學習應對所有行情。打錯字，呢個因為我係口講嘅呢句，好似語音打字。交易完咗啊！你要學習應對所有行情 ，OK， 兩睇啦呢個啊。短線技術上收復很正常，市場不會每天爆升再爆升，呢個係事實，係唔會喂嘣嘣嘣升啊，哇又升啊，哇升到2027咁啊，梗唔會啦，大佬。喂，後市可能係，但係唔係日日咁樣升咯，大佬。大方向向上，短線唔係。由於關鍵支持位未有被破壞，短線亦有反彈，所以現階段仍然處於上升之中。呢個係我5點鐘嘅睇法。黃金根本就喺一個升勢入邊，上望3800亦屬合理。短線黃金屬於窄幅震盪，可以留意處於收窄三角之中，結果可以升可以跌，可升可跌㗎。但係我偏向睇好。短線可以來回高低操作，留意區間3752至3727內揾機會。今天嘅區間頂部就係3752，區間底部就係3727。我想講，你可能會有兩個睇法，但我唔希望你畫線係咁樣畫。我唔希望你睇，淨係睇呢度。我唔覺得係合理。如果用成件事嚟睇，所以呢，我自己睇呢啲位置比較低。因為我覺得佢都係一個窄幅嘅震盪，咁當然你話佢上咗去，咁上咗去咪上咗去咯，就係咁。即係如果你係回顧翻你嘅方法，你係唔會做揸貨嘅下晝，咁你就冇得 FOMO，冇得去後悔。哎呀，我點解又捉唔到啊？你冇得咁樣諗噶。我認為好多人新手學投資就係最中意就係成日喺度 FOMO 啲自己根本就唔會做，或者甚至難聽啲講唔識做嘅一啲節奏。就使到後悔咯！哎呀，最好我做啦！哎呀，點？你發覺耐咗，你發覺你諗呢啲你可以諗，但發覺唔需要咯。咁好快會醒翻咯。所以呢一日，我覺得短線區間內揾機會。咁所以呢個三角形呢，之後呢，佢都係向上啦。咁都係我哋嘅睇法入邊。咁跟住個圖呢，就係咁啦。呢個係5點35分。之後我哋其實嗰陣時喺5點幾已經做咗張單，5點幾做完之後呢，我 send 個分析出嚟。
5點幾做，5點幾嗰陣時其實佢就係一個震盪嘅一個高位。其實我位唔係好靚嘅啫，因為我見到佢行咗，我又希望，我又覺得佢係咪已經試咗呢？我覺得都尚算係啊。咁更加靚就係佢6點去落嚟啦，因為佢5點收得核突啊嘛，即係核突意思係佢利，即係佢唔強嘅收得，咁我更加定啦。咁去到6點50分，boom落嚟，咁我就收一波啦。嗰陣時我就係咯，又喺架車度做呢樣嘢。3743附近收下錢，我唔收錢呢，我就傻啦。有射程唔收，咁咪唔得咯。嗰陣時6點幾入7點，最低就係44、43幾、44咁呢啲時間咯，呢啲位咯，就是咁。好啊，呢個禮拜就係咁做呢單啦。最遠嘅就係第一日呢一波啦，然後少少遠嘅就係呢一日第二轉啦。其他都係短線做下，就是咁樣。而家黃金就係向上，我覺得後市又好明顯就係向上咁去，係咯。佢之後就係咁。總之你之後都係偏向睇好，我覺得比較合理。就係咁，呢個禮拜又係一個非常好嘅節奏，最緊要贏錢走。市場上面偷雞就係想喺上面偷錢，玩電腦啊，打 Game Boy 啊，明不明？細個有冇幻想過打 Game Boy 可以篤啲錢出嚟，碌 Mario 咁啊？好似細個玩嗰啲咩超音鼠啊、Mario 啊、Metal Slug 啊嗰啲呢，有冇諗過啲可以碌啲錢出嚟？咁嘅感覺啊！即係如果一個遊戲我可以打嚟賺錢啊，我會日日玩。我而家每晚去打機操車，或者隔一晚去打機操車，就係我要追求我嘅時間，同埋追求入邊嘅穩定性。即係可能你玩9個圈，你點樣 keep 住9個圈都係喺個1秒之內，你唔會太慢呢？或者你因為 keep 到嗰個 pace， 咁你先可以跟到你嗰個位噶嘛。如果人哋快過你，其實你俾人放啦。即係人哋每個圈快你1秒，佢9個圈就快你9秒，就係咁咯。咁所以你要提升你嘅穩定性咯。多謝大家已經開始講 thank you， 大家已經想瞓覺啦。好，非常好，炒完應該要休息，要享受。大家加油！我今日 share 嗰間銅鑼灣嗰間餐廳呢，唔係廣告嚟㗎，我亦都唔會，即係我都暫時冇啲廣告啦嚇。當然歡迎啦，不過嗰餐廳幾好食嘅喎，真心。銅鑼灣喺嗰個叫咩啊？嗰個叫咩啊 ？Times Square 出邊啊 ，Rustic 嗰間嘢幾好食嘅喎，原來唔係好多人去，甚至我唔知下晝點啦，但係夜晚有時真係冇乜人喎，但係嗰間嘢係好食嘅喎，大家可以試下，唔係廣告嚟，就係咁，大家加油！我哋下次再見，已經係10月3號啦，今年最後2個月，係啦，禮頓道嗰度係 Town Gas 隔離，就係咁。OK，我唔識佢嘅，你都係咯，我唔識佢嘅，純粹係一個分享啫。大家加油，一齊槓桿時間，咁只係人生。呢個禮拜都做得唔錯，9月都做得都非常之好，應該係我淨係輸咗3次喎。好啦，就係咁，希望你都加油。總之，你嘅每日嘅基礎就希望自己做一波先咯，做一波，做一個禮拜，你又發覺原來唔使咁複雜，就是咁。希望你有個愉快的週末。而家冇打風啦，可以去玩下啦。拜拜，加油！希望未醒覺嘅人快啲醒覺，因為冇嘢變過呢，結果唔會改變嘅。真係，我認為揸法拉利嘅人呢都係好勤力嘅，唔會係求其乜都唔喐就會無啦啦發咗達嘅，就係咁。OK，希望大家加油，再見。